好啦，各位朋友，大家好！大家如果想咧繼續收睇我分析同埋評論咧，就記住介紹多啲朋友咧嚟訂閱我嘅頻道譚紹興投資學堂。只要咧訂閱人數越嚟越多咧，我就會好快推出咧我哋5間股評直播噶啦。另一方面各位朋友記住記得睇呢個節目之餘咧，撳一撳下邊 like， 俾個 like 我。同埋咧，如果未訂閱嘅朋友，就記得撳下邊嗰個 icon 訂閱咯喎。首先咧，近期咧，我收到好多朋友俾咗唔少好嘅意見，咁所以咧，我會逐一改善嘅。記住大家多啲支持，你哋嘅支持就係我動力來源。只要近期嚟講夠足夠嘅訂閱人數，只要越嚟越多朋友訂閱咧，我就會好快推出5間股評直播啦。所以有好多朋友多多支持，多多幫忙啊！好啦，我今日又同大家講下內地啲大戶近期揸啲咩貨啦。咁由於咧而家嚟講，上海啲大戶透過港股通嚟持有港股，深圳亦都有透過深圳港股通嚟持有港股嘅。咁呢個數字咧就係啱啱10月23號嘅嚇。好啦，而家上海港股通持有嘅10隻最重磅股票就係邊10隻咧？就係建行、騰訊、工行、匯豐、美團、小米、農行、太保、中行同埋咧1918呢隻咧融創中國呢10隻啦。大家留意住喎，呢10隻就係而家上海啲大戶透過港股通持有最多嘅10隻股份。咁咧有咩用途咧？就係由於佢揸咁多貨，咁所以佢哋嘅一買一賣咧，都會令到呢啲股票有大上大落㗎。所以你有呢10隻股票朋友密切留意。好啦，咁至於深圳深圳咧透過港股通嚟持有最多10隻股票，就係騰訊啦、美團啦、小米啦、藥明生物、港交所、比亞迪比亞迪，跟住咧斯摩爾、中國飛鶴。跟住咧就威高股份同埋981中芯嘅。呢10隻就係深圳啲大戶透過港股通持有嘅港股啦。好啦，咁至於近期佢哋沽啲咩貨咧？呢個重要喎，沽啲咩貨咧？就點解近期啲股票跌或者未跌，需要留意嘅。記住佢減持嘅股份，通常嚟講唔係即刻跌，不過一跌起嚟咧就幾兇狠嘅嚇。好啦。咁近期上海減持嘅咩股票咧？第一隻就係咧968嘅，呢隻968咧就叫做信義光能跟住2020安踏啦，跟住咧268金蝶，跟住咧6862海底撈，跟住咧就係咧華創啤酒啦，就係291，跟住咧就係2888。嘅萬洲國際，跟住港交所，跟住3888嘅金山軟件，916嘅龍源電力，1787嘅山東黃金。呢10隻就係近期上海幫減持嘅股份。留意住下，如果你發覺係未跌嘅，唔好太開心住，密切留意。好啦，咁至於深圳減持啦，咁第一位好出奇地第一位咧都係隻968。就係信義光能，咁所以呢個股票不妨留意住啦。跟住1211比亞迪啦，跟住咧就係285比亞迪電子啦，跟住咧6862海底撈，咁跟住咧就係868咧信義玻璃，跟住咧1918呢個融創中國，跟住咧呢隻6865嘅福萊特玻璃，跟住咧就27號銀河娛樂啦。跟住咧2208金風科技，跟住6186嘅中國飛鶴。呢10隻就係深圳透過港通減持嘅股票。不過咁我留意住一隻股票，就係隻968信義光能啦。咁呢隻咧就係深圳近期極力減持嘅。咁而咧上海都一樣喎，都係咧呢隻968。咁所以有呢隻968朋友留意住啦。咁另一方面如果大家睇我上一輯沽空嘅時候，我同大家講到啲大戶咧近期開始沽空比亞迪，同埋咧嗰隻2333長城汽車嘛。咁
咁由於咧，比亞迪啊，可以話咧真正嘅大戶嘅推盤嘅買盤就來自深圳嘅。咁近期咧，深圳咧都開始喺高位嗰邊咧減持比亞迪喎。嗱，1211。咁所以如果就底有121比亞迪一手嘅朋友，密切留意住，小心啊！因為咧空軍再加埋深圳啲大戶減持咧，就問題嚟啦。嗱，因為點解咧？初啲深圳啲資金仍然睇好比亞迪嘅，即使啲空軍沽佢都唔跌。但係近期嚟講，去到呢啲位，深圳啲大戶開始發覺，咦，差唔多咯喎！咁今日空咧沽嘅呢隻股票就需要小心啦。所以有121一手嘅朋友密切留意住。好啦，咁至於咧增持啦。增持咧即係買股票啦，咁增持嘅股份，咁喺上海嘅有邊隻咧？嗱，騰訊啦、建行啦、工行啦、平安好醫生啦，跟住咧就小米啦、平保啦、郵儲銀行啦、太保啦、人壽啦、信達生物。嗱，順便一提喎，嗱，我上個先同大家講一次，如果大家上個星期有睇或者睇翻上個星期嘅大戶持倉情況講過啦，買完內銀，下一次就內險啦。嗱，近期嚟講開始見到咧，上海大戶透過港通有買內險啦。嗰啲內險股嚟講，就頭先講過咧，有平保啦，跟住亦都有咧2601嘅太保，跟住人壽。嗱，咁所以咧，佢陸陸續續，如果繼續嚟買啲內險股咧，咁內險股就會係繼內銀股另一個升浪啦。咁至於深圳買啲咩貨啦？緊要喎！嗱，深圳幫透過港股通近期增持嘅騰訊、小米、吉利，都唔錯喎。吉利即係可能咧近期咧啲大戶啊感覺上咧，因為一隻比亞迪1211咧就係深圳買起，近期深圳減持咧就換另一隻車股，即係由比亞迪就換馬175都唔理啦。咁跟住就建行啦，跟住咧就到工行。跟住咧，呢隻叫做3690美團啦，跟住咧安踏，跟住信達生物，跟住咧就係咧舜宇光學，跟住就平保啦。嗱，順帶一提啦，咁我哋見到咧深圳啲資金都一樣喎，都有開始增加保險股喎。嗱咁咧，我睇下啊，除咗平保之外咧，咁咧嗱頭先講過啦，嗱睇住呢度喎。嗱，冇錯啦，嗱，一陣睇我先啊！嗱，除咗平保之外，深圳啲資金咧，除咗增持平保之外咧，亦都有太保201，冇見到大家嗱。所以近期嚟講咧，我發覺咧內地資金開始咧，正如上次咁講，由咧內銀炒完，下一波就內險啦。嗱，所以留住喎嚇。好啦，另一方面，我想同大家補充少少嘢先啊。嗱，睇住一樣嘢，就咧。咁咧，可能大家咧對內銀股咧都已經有啲意興闌珊啦。不過咁喎，如果大家依然有興趣內銀股嘅朋友睇住咯喎，呢個就係咧內地上海資金持有最多10隻股票啊！睇住呢樣嘢喎，佢咧持有最多係建行，跟住咧就工行，跟住農行，先到中行喎。咁所以如果你話4大內銀股嘅，如果跟內地資金買，我第一隻我會考慮建行，第二隻工行，第3隻農行，第4隻先中行嗱。所以咧。佢哋嘅分配就咁分配啦，就係建行、工行、農行、中行嗱，所以唔同啦。咁第二啦，嗱我就發覺一樣嘢，如果你睇翻增持度咧，我就見到一樣嘢就係嗱上海增持嘅3隻股票，騰訊、小米同埋咧美團啊，即係騰訊、小米同美團3隻上海增持，深圳咧騰訊、小米同埋咧美團，咁即係呢3隻咧依然係內地啲資金至愛嘅其中3隻科技股，咁都有一手咧，大家都重視可以淡定啲嚇。嗱，最後啦，我想同大家講樣嘢喎，就係咧喺上個星期，內地咧透過港股通上海。透過港股通買咗120億港元嘅股票，深圳就買咗100億，即係兩個夾埋咧就220億到啦。嗱咁留意住喎，因為咧近期攞成200幾億嚟香港買股票啦。咁但係咁喎，即係下個星期開始啦，就會咧係咧螞蟻招股，咁有機會近期北水啊都留翻啲錢嚟認購啊嘛。所以咧今個星期有機會北水會因為咧螞蟻招股
而將啲水咧，即係由後邊上有可能流啲出嚟就認購㗎，所以留意住啊！好啦，咁另一方面啊，因為咁嘅上一次咧有朋友就問咗我幾次啦，咁我答翻佢啦，因為咧北水咧就有減持嘅853微創醫療嘅，咁近期點情況咧？嗱睇睇先啊，嗱近期嗱睇下微創醫療呢樣嘢先啊，微創醫療嗱呢個咧就係近期微創醫療嗱，記住喎，呢個就係喺中央結算裏邊睇到微創醫療嘅持倉同埋減倉。嗱咁咧喺過去一個星期咧，微創醫療嘅減倉來自邊人減咧？就有大摩啦，跟住有 JP Morgan 訂貨啦，有花旗啦。咁呢三個咧就係主力訂貨嘅三個嚇。咁但係咁喎，我發覺一樣嘢啦，微創醫療咧早排同大家講過嘅北水係減持啊嘛。咁有個好處啦，近期嚟講北水咧嗱呢個就係上海透過港股通嘅嚟重新又增持翻隻微創喎，跟住亦都咧見到上海啦透過港股通嚟買啦，咁即係話咧近期咧微創醫療啊北水可能見差唔多啦，就開始嚟買翻啦。嗱，至於微創醫療嘅股價係咁嘅，近期咧就已經跌穿30蚊，喺29蚊度浮沉。嗱，所以如果嚟緊啲北水持續買翻嘅，咁就話唔定咧，微創醫療有個好啲嘅表現嘅喎。嗱，以前啊，嗱問我啲股票朋友答咗你㗎。嗱，最後啦，咁咧我發覺咧，匯豐咧始終咧就牽動好多人嘅神經嘅。嗱，咁樣講嘅，咁咧就發覺一樣嘢啦。今個星期大家有匯豐喺手嘅，今個星期匯豐出業績嘛，就俾大家望望先啊。近期嚟講，喺過去一個星期減持匯豐嘅有邊啲咧？嗱，減持匯豐咧有隻河銀啦，有 BNP 啦，有 UBS 啦，有瑞信啦，有呢啲呢隻IB 啦，依間證券行啦。咁基本上咧，我發咧都係一啲咧外資，只不過咁喎，有現象喎嗱，河銀 BNP 百富強好似都係巴黎嘅，跟住又 UBS， 咦好似歐洲資金減持匯豐多少少近期。好啦，咁至於買嗰啲咧。咁就有渣打咧，有匯豐啦，唔係講錯，有渣打啦，有花旗啦。嗱，不過咁喎，中資透過咧上海嚟都有買喎。咁有間中銀啦，咁近期嚟講嘅話咧，中資咧去到呢啲水平都有增持匯豐喎。嗱，所以不妨好住啦。呢排沽嘅歐資為主，買盤中資都唔少。咁今個嚟緊呢個星期二匯控業績就有分曉，不過我咧覺得近期匯控跌咁上下差唔多啦，空都有切菜，有機會咧佢業績裏邊應該有少少好處都唔定啊！嗱，不妨留意住星期二匯控業績。嗱，最後一樣嘢細嘅安踏啦，即係2020安踏。嗱，點解咁講咧？係咁嘅，因為我發覺咧，即係安踏體育啊，2020嗱呢隻上海嘅嗱上海幫咧近期除咗減持最激烈嘅918之外，減持最多就2020嘅安踏啦。嗱，有冇見到？嗱，安踏咧亦都咁喎，即係2020咧，我見到樣嘢喎，就係咧喺上海裏邊，佢而家揸住隻安踏咧，就係排第11位嘅，即係入唔到10大啊。不過咁啊，佢都揸咗唔少貨㗎。咁如果近期上海幫再減持咧，即係2020咧就要小心喎。近期2020嘅走勢係點咧？睇住啦，呢隻安踏。近期去到90蚊，嗱咁講喎，唔怪得即係佢哋減持啦，已經去到90蚊啦。咁呢個位會唔會再落咧？就留意住啦。嗱，最後我上一次同大家沽空嘅時候講多次啦。近期咧啲空軍就開始沽空啲內銀股，咁而咧啲上海資金咧就增持喎。嗱咁所以咧，我覺得嚟緊咧就會係咧，嗱頭先講一次啦，啲上海資金近期咧。就有增持咧，睇住啦，冇錯啦。嗱，上海資金咧近期咧就有增持內銀股，有建行、工行，跟住咧郵儲銀行。咁所以咧近期咧就會係咧內地北水鬥空軍，啲內銀股邊贏咧就好難講啦。嗱，不過咁近期升咗咁多，話唔定咧啲上海幫隨時由內銀轉移內險嘅時候咧。咁就唔同喎，內銀轉移去內險，咁啲空軍再踩腳，咁會點咧？大家不妨留意住啦。好啦，我今日要講嘅係咁多。嗱，如果大家想咧繼續聽我分析同埋評論咧，就記得咧訂閱我嘅頻道譚小英投資學堂啊，同埋咁啊。
介紹多啲朋友嚟訂閱，因為越多人嚟訂閱咧，我就會盡早推出5間股評嘅直播節目。嗱，記得俾個 like 我，同埋咧，如果未訂閱嘅朋友，記得撳下面嘅 icon 訂閱啦。我今日講嘅係咁多，下次再見。以上資料咧就純屬參考之用，冇任何投資建議。